任務就係想介紹動物朋友俾大家認識。唔知大家有冇見到動物出現啊？咩動物啊？冇錯啦，就係我哋嘅印度太平洋真地海豚，印度太平洋天使海豚，係我哋印度 Pacific Bottlenose Dolphin。咁第二個任務咧就係話有人破壞咗呢度海洋嘅靈性喎，要我揾翻佢出嚟，等我揾下先。喺邊度？誒，係咪你？你有冇破壞我哋嘅海洋啊？破壞我們的海洋，你有嗎？沒有，真的沒有嗎？好吧，我相信你。咁不如我哋一齊嚟揾下究竟邊個破壞咗我哋嘅海洋啦！哇！今日天氣真係好啊，最適宜咧就係出嚟野餐㗎啦。誒，對面好多朋友啊，同佢哋打個招呼啦。Hello！好啊好啊，誒，快啲食嘢啦！叔叔咧咩嘢食都準備晒，嗱，用膠袋包好晒先啦。哇，好大個漢堡包啊！但係點解要用膠袋裝啊？對呀，叔叔，怎麼不用飯盒呢？呀，而家呢個世界好多病毒㗎啦，啲嘢食用膠袋包好佢，乾淨又衞生，用完咯咪掉咗佢咯。仲有啊，你哋隻手好污糟㗎，叔叔連膠手套都準備埋俾你哋啦，係咪好錫你哋先？又係呢啲用完即棄嘅塑膠，不用塑料手套，我們可以洗手的。得啦得啦，食埋去玩啦，嚟食嘢食嘢。好餓啊！我唔知咯。嗱，浪費食物咧我就冇所謂嘅，浪費叔叔我嘅心機咧我就嬲㗎啦。哎呀，梗係唔會浪費叔叔你嘅心機同埋食物啦。是啊，不是浪費叔叔的心血，只是想現在去玩。去玩啦！掉落個海餵俾啲海豚，餵俾啲海獅食啊！哎呀，唔得啊！你知唔知啊？塑膠係唔可以掉落個海度㗎。對呀，這些東西不可以扔到海裡的。哎呀，呢度冇垃圾桶啊嘛，咁垃圾咪求其掉落個海咯，周圍揾垃圾桶啊好麻煩㗎。叔叔啊，你望下啦，對面咪有垃圾桶咯。是啊，走過去也不遠啊，叔叔最麻煩咯。仲話我麻煩添嘛？好啦，唔好食啦，攞翻嚟。哎呀，嘥晒我啲心機。我小朋友真係。點算啊？佢好嬲啊！對啊，叔叔生氣了，怎麼辦呢？氹佢我哋行啦。好吧。聽到啊？咩聲嚟㗎？好恐怖啊！不會是叔叔的聲音吧？不要我。我就係塑膠王國，我要全個世界都係垃圾，我要將啲塑膠掟晒落海。好啊！係咪有人需要幫手啊？對呀，他是塑料惡魔，幫我們。你係邊個？我就係海洋守護者，海洋守護者，海洋守護者，仲有我嘅好拍檔 Vanessa 同埋 Kiki，仲有我嘅海豚好朋友，大家俾啲掌聲歡迎佢哋啊！好型啊！哼，想點啊？係咪就係你污染我哋嘅海洋啊？問得好啊！係我要將啲垃圾掉落個海㗎。嗱，呢邊掉一嚿，呢邊又掉一嚿，成個海都係垃圾，我就最開心。得，你靜啲先。海豚朋友，麻煩你哋將啲垃圾攞翻上嚟啊！雖然呢度有海豚朋友幫手攞啲垃圾上嚟，但係野外嘅動物呢，佢哋會誤以為係食物，食咗落肚會危害佢哋生命㗎。是啊，在這裡有海豚朋友可以幫忙，但在野外，動物朋友會當做食物吃掉，危害生命的。拍咩手啊？識執垃圾好叻咩？塑膠惡魔，我唔可以俾你污染呢度嘅海洋，今日我要收拾你，好唔好啊？佢我哋叔叔嚟㗎，唔可以傷害佢啊！對呀，不可以傷害我們叔叔。你哋叔叔，唉，既然係咁嘅話，我有催眠住佢先啦。海豚朋友出招啦！咩啊？想點啊？催眠？我日日都瞓覺8分鐘喎。
翻去瞓陣先，轉頭先再掉我啲垃圾。入咗去瞓覺，我哋諗辦法將佢變翻做叔叔先啦。但是肚子餓怎麼辦啊？咦，係喎，我哋頭先都未食嘢，俾佢攞走晒啦。不如 ，Hello， 你們好嗎？嗨，你們有沒有吃的可以給我們嗎？哎呀，咁驚係問到人哋攞嘢食㗎，你睇下佢哋都冇俾我哋食。有冇見到海洋守護者啊？去咗邊啊佢？哦，對耶，海洋守護者在哪裡呢？Hello， 我喺呢一度啊，我準備咗啲嘢食喺後面，你哋食完之後就返嚟揾我啦。雖然講起嘢食，我有個朋友仔想介紹俾大家㗎喎，佢啊對揾嘢食好有研究㗎，不如大家一齊嚟拍拍手歡迎佢啦！我哋一齊嚟，一起來拍拍手，歡迎我的朋友，Clap the hands together，做得好好啊！因為佢咧非常之中意熱鬧㗎，我哋一齊嚟，繼續拍拍手歡迎佢。大家見唔見到啊？佢出緊嚟啦！我哋繼續拍拍手歡迎佢啦！佢就係加州海獅啦，加州海獅來咯！係啦，我哋嘅掌聲唔好俾停，繼續歡迎佢。咁樣一陣間大家就可以見到佢㗎啦。同埋咧，我呢個朋友係女仔嚟㗎，佢仲咧非常之中意咧喺岸上面瞓覺同埋休息㗎喎。唔知大家頭先啱啱有冇見到咧？佢啊有一層好細密嘅毛髮可以幫佢保暖㗎。大家一陣間上到嚟嘅時候就可以細心咁觀察下佢啦。我哋繼續一齊拍拍手歡迎佢，因為佢上緊嚟啦。係咪好可愛咧佢？歡迎你啊，我嘅朋友。Hello， 歡迎，我哋過嚟呢邊啦。好，同大家介紹，佢就係我嘅朋友海獅大犬 Kitty 啦，大家一齊同佢揮揮手 say 個 hello 嚟 ，hello， 歡迎你啊 Kitty， 你今日過成點啊？好唔好啊？Kitty 話咧，佢過得好好啊，同埋歡迎大家咧嚟到佢嘅屋企喎。咁啊 ，Kitty 頭先咧仲講咗，佢咧其實係識得互相合作去揾嘢食嘅。所以我哋有個研究設計出呢一種嘅玩具糖果，係需要咧兩邊同時一齊打開先可以揾到裏面嘅嘢食，咁就證明咗動物係識得互相合作去揾嘢食㗎啦。不如呢個時候，我哋邀請呢邊嘅朋友仔做我哋Kitty嘅小助手，一齊打開呢個玩具糖啦。好，唔該晒你哋。咁啊，大家一齊幫佢哋數3聲，佢哋就會打開㗎啦。我哋一齊嚟，3、2、1，打開咗啦喎！等我望下先。呢個咩嚟㗎？呢個膠係咩啊？呢個係啊，膠袋啊，塑料帶來的。其實咧膠袋真係好似水母咁㗎，所以有好多海龜都誤以為佢係食物，食咗落肚。你話係咪啊 ，Kitty？ 佢都點頭話係添啊！雖然咧佢哋識得互相合作去揾嘢食，但係都敵不過人類對大海嘅污染，所以大家同埋你。清理一百個膠樽，只需要767年先可以完成。可
可能你飲一樽嘢飲只係需要5分鐘，但係你我哋一齊嚟敬禮，同佢 say 拜拜。明白，塑膠嘅分解速度極慢，可能需要1000年咁耐。即使變成細微嘅碎片，大自然都無法吸收。大家好，我是海豚老師。目前全球每分鐘消耗超過100萬個塑料袋及2800萬個塑料瓶。2800萬是什麼概念？假設你每天需要清理100個塑料瓶，需要耗時767年才能完成清理工作。你飲用一瓶飲料或許只需5分鐘，但地球分解這些垃圾卻要數十年甚至數百年。塑料的分解過程非常之緩慢，可能長達1000年之久。即使分解為微小碎片，自然界仍無法完全吸收。Hello everyone, I'm Teacher Dolphin. Right now, every minute, humans use over 1 billion plastic bags and 28 million plastic bottles. How many is 28 million? If you clean up 100 plastic bottles a day, it would take you 767 years to finish. You might drink from a bottle in just 5 minutes, but it takes the Earth decades or even centuries to process this waste. Plastic decomposes extremely slowly, possibly taking up to 1,000 years, and even when it breaks into tiny pieces, nature still can't absorb it. 你哋好啊，海豚老師。Hello， 海豚老師。我哋叔叔變咗塑膠好唔好啊？你哋可唔可以幫下我哋啊？知道啦。海豚老師話，如果想救翻你哋嘅叔叔，一定要學識3個嘅魔法咒語。大家可唔可以一齊學啊？大家可以跟我們一起學魔法咒語救回叔叔，好不好？好。咁第一個魔法咒語係咩啊？係知道，係識得揀啊！識得揀咩啊？揀什麼？要選擇循環再生物料同埋生物可降解塑膠製品。明白啦，要選循環再生材料和生物樣本塑料。第二句魔法咒語咧，海豚老師係咩啊？知道，係識得掉啊！識得掉咩啊？將什麼？要將塑膠製品清洗乾淨，然後掉入去回收箱。明白了，要拿去回收，不可以隨便扔掉。咁最後一句魔法咒語又係咩啊？知道，係識得帶啊！識得帶咩啊？帶什麼呢？要自備隨裝食物盒、環保袋，重複使用，咁就可以救地球噶啦。明白了，要用可以重複使用的物品。你哋又要識呢樣，要識嗰樣，我都話好麻煩嘅啦，仲揾你哋唔到。塑膠惡魔，海洋守護者，我今日都要將你都變成塑膠，然後掉落個海。點解喐唔到嘅？你力量增強咗咁多嘅？梗係咧，仲有咁多人用緊塑膠製品，我充滿力量啊！叔叔啊，你醒下啦，冇再做塑膠惡魔啊！很多海洋生物因為塑膠污染很痛苦的。海豚老師嘅魔法咒語啊，你仲記唔記得啊？記得，識得揀，識得啦。點解你嘅力量增強咗咁多嘅？得啊，咒語真係有效啊！不如各位大朋友、小朋友，我哋一齊練魔法咒語，咁就可以打敗到塑膠惡魔噶啦，好唔好？好！我哋一齊嚟，識得揀，識得掉，識得帶，識得帶，保護海洋，冇塑膠，救地球，唔用膠。冇錯啊，不如我哋俾啲掌聲，多謝海豚老師同埋你哋自己啦。咪住先，大家唔好走住，我哋叔叔咧去咗邊啊？哦，對，等一下，我們叔叔去哪裡了？你哋叔叔
發生咗啲咩事啊？冇事啊，你頭先啱啱瞓着咗咋？係啊，我啱啱一瞓醒啊，成身都係垃圾啊！不過咧，我將啲垃圾洗乾淨，放咗去適合嘅回收箱啊。叻，咁就太好啦！我哋要一齊努力保護海洋啊！所以大家可唔可以答應我哋？我哋要做一個負責任嘅地球人。因為地球唔係淨係屬於我哋人類㗎，還有那麼多可愛的生物。我哋一齊努力守護海洋。